個醬汁咧，亦都係控制得恰到好處。即係你話俾少啲又唔得嘅，俾少啲油咧，佢係會黐底黐得好犀利。已經俾我擺咗去飲茶啊，銀燈食府啊。咁咧隔離咧就電影院，廣州電影院我睇過一次咁大把鐵達尼號。咁應該如果冇記錯咧，呢度就係佢嘅後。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朝頭早7點半都未夠，我所在位置就係西華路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嚟食早餐。咁西華路早餐有咩好咧？因為我唔想行咁遠啦，等下我仲會去另外一個地方㗎。咁啊，我會揾翻間近地鐵站嘅。咁地鐵站附近喺西華路又有咩美食咧？就係大名鼎鼎嘅珍珍。冇錯啊，就係前面嘅珍珍啊。不過我唔知佢開門未啊？應該開啦吧。而呢個咧就係早上嘅西華路。我經常講，我亦都經常同老婆係傍晚時段嚟嘅。咁啊，去到嗰個時候咧，就會有好多遊客㗎。咁啊，嚟到朝頭早咧，遊客就肯定冇咁早啦。大多數咧都係本地人啦，返工放學啊嗰啲咁樣咯，冇咁早放學嘅。喺呢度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又會去後邊坐翻地鐵啊，就過去文化公園嘅。咁啊，方便好多。而且咧呢度啊，因為係11號線誒西華路彩虹橋站啊，佢仲可以去得到11號線沿線咯，甚至乎我忽發奇想話想去芳村喎，咁其實都唔係唔得㗎。好早開門喎，第一間麗林，第二間咧就係斜對面嘅財福，咁啊仲有咧大名鼎鼎嘅珍珍，我都大話有成年未食過啦。咁啊牛腩豬腸粉今日會食。至於麗林，唔係淨係得遊客㗎噃，食25蚊豬雜粥，又或者係37蚊嘅撈河粉啊！哇，都唔平喎嚇！仲有龍蝦河粉添。對面主打平價嘅財福麵家。至於我咧就嚟呢度，已經開咗門啦。咁啊食咗好多年㗎啦，其實成條西華路咧最受遊客歡迎咧，就莫過於呢一個珍珍啦嚇。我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就係呢個姐姐豬腸粉，咁啊好似一個煲仔飯咁嘅，哇！嗱，佢有少少窿邊喎，係咪又淨係得珍珍先做到啊？係啊，其實好多人都對佢有唔同嘅睇法，又話冇以前咁好食這樣那樣。睇下咧，以前2蚊嗰陣食，不過嗰陣冇肉嘅嚇，6蚊食過，而家咧30。有廣州人喺裏邊食嘅咧係有嘅，我都睇得出啦。因為咧，包括喺我右手邊咧呢部車啊，費事影人哋啊，違停冒住被交警抄牌嘅風險咧，都要嚟食一兜。可見咧，其實有佢嘅魅力嘅。佢個醬汁咧，亦都係控制得恰到好處。即係你話俾少啲又唔得嘅，俾少啲油咧，佢係會黐底黐得好犀利。已經俾我擺咗一輪，如果咪仲黐得底犀利。然之後個粉亦都係好靚嘅，佢唔係嗰種好厚嗰種粉啊。個因素咧就係夠早啊，因為粉咧通常都係朝頭早做嘅。sorry 講錯，係凌晨做，朝頭早送貨過嚟嘅。啲味道就唔係話變差嘅，重點係咧就價錢貴咗咁多倍嘅啫。但係又冇計嘅，係咪？係啊，回憶嚟嘅呢啲係，哇嗱，點滿啲汁，油多啲就油多啲啦嚇，第二樣食翻少啲咪得啦。佢醬汁咧亦都真係好好食嘅，好似呢啲咁有少少窿邊嘅。另外咧，如果講到喺西華路啊，網紅餐廳裏邊咧，佢都算啊，我覺得
最好食就係佢嘅，包括前邊嗰、個粉啦，嗰、個唔係嗰個煎包啦，都唔夠佢好食。係。咁至於瀨粉咧，我心目中就唔算係網紅餐廳，因為佢價錢都冇大幅攀升。接落嚟試下個辣醬啊，佢有一咁樣揀嘅。咁開放式任你攞嘅，呢個係蒜蓉辣醬，呢個係辣椒油，呢個係甜醬啊，我哋會叫做攞嚿腸粉點落去，一定要三醬都齊嘅。暫時覺得辣味太多。咩啊個辣椒醬，不過人哋有寫住話辣醬勁辣咁嘅，啲牛腩都有筋嘅，佢唔係淨係得啲肉嘅，一層一層嗰啲筋咁嘅喎。再點啲呢個，如果講到食腸粉咧，最靚咧一定係手工腸粉㗎。咁啊呢種咧夠新鮮咧就低一個 level 啦，最差就係嗰啲半透明嗰種，仲有嗰啲一定係擺咗好耐嘅，一定要有少少窿邊。好似咧食煲仔飯咁黐住咗先好食嘅。至於你話會唔會油太多，冇計㗎。啲嘢食好食就係咁啦。到夏天嚟食咧仲過癮啊！買支汽水喺隔離，咁咧佢啲凳咧會擺到好出外邊嘅。咁啊喺個樹底嗰度食，然之後咧睇住車來車往嘅西華路，計劃一下等人繼續去邊度欣賞美食。冇講西華路㗎，上次我嚟西華路食雲吞麵咧就係正前方嗰度行入去啊。咁啊行落去轉左咁啊到嘅，好鬼近你嘅。西華路嘅美食咧一定係要喺啲巷仔度嘅，大馬路嗰啲唔係唔好啊，都好啊，但係咧巷仔裏邊嗰啲咧更為精彩。我食完啦，接落嚟咧，我翻去地鐵站坐地鐵去人民路。咁啊，人民路邊度有地鐵站啊？觀眾好奇怪。其實咧，去文化公園嘅啫，文化公園行過去。咁我會行運成條人民路啊，唔係係人民北路，我唔會去嘅，因為如果大家有嚟過廣州就知道，其實人民北路咧係一個特別嘅存在嚟，因為佢俾東風路咧穿過咗咧，其實喺另外一邊好安靜嘅一條路嚟嘅。咁而家入翻地鐵站再講下，先頭嗰度係幾好食嘅，不過就真係油多啲啦嚇。除此之外冇乜啊，仲有貴啲啦嚇。個牛腩一般啲嚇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大家翻到嚟可以試下齋豬腸粉，一樣係咁遮嘅。咁然之後再加個牛三星湯啦。仲有4號巴士喎。如果大家係調翻轉頭行嘅咧，其實可以坐4號車，但係呢個方向佢係去西村嘅。嗱，調翻轉行啊，會經過愛群大廈、人民南啦。其實我就喺人民南嘅啫。喺呢個站彩虹橋，大家記住去真真嘅話咧 ，A 出口，又或者就算你唔係喺真真都好啦 ，A 出口係最方便嘅。我哋會一路坐藍色呢條線啊，一路去到文化公園。咁啊，再過咧就已經係河南㗎啦嚇，文化公園。咁中間會經過華林寺啦、陳家祠啦咁嘅。咁如果坐8號線咧，其實冇咁方便，如意坊行過去唔合適嚇。我都得嘅，如意坊再轉線啦，不過冇理由唔轉線啦，明明一條線到得到。彩虹橋呢個站都多人坐車㗎喎，咁係有埋11號線啊嘛。如果11號線再開通埋嗰2個火車站嘅站點嘅咧，咁就會更多人㗎啦。廣州東站咧同埋廣州火車站咧係未開通嘅嚇，因為可能因為都係火車站啊，有啲站口未開得到啊，消防唔過關就唔開得住，所以咧呢度係個大站。據說以後咧呢度仲會有一個站係客運站嘅，咁啊嗰啲到時再講啦嚇。呢度係一個換城軌嘅站嚟嘅，不過都起碼2年之後嘅事情嚟嘅啦。終於嚟到文化公園啦！先頭咧彩虹橋冇乜人啊，哇！呢度超級多人，咪都係換乘站啫嘛。點解會咁嘅咧？咁呢度咧就係6號線同8號線咯。台咧已經算大嘅啦，出站一樣都係要排隊。廣州果然熱鬧啊！2、3個地鐵站你又過嚟另外一個唔同嘅區域㗎啦。
如果要行路嘅話係咁嘅，因為人民路係好長㗎，西華路亦都唔短嘅。咁啱咧，兩個地方搭住嘅路口啊，喺西華路尾嘅，所以不必啦啊，就去西濠二馬路，就喺前邊嘅啫，一直往前行就得㗎啦。咁前邊咧就係文化公園，老婆嚟過文化公園，咁我冇拍攝到，佢就拍攝咗，因為當時已經係晚上啦。我都知道好多觀眾對文化公園係有情懷嘅，今集都係講情懷嘅。未喺廣州住嘅觀眾可能睇到一頭霧水。朝頭早嚟會好啲嘅，夜晚黑咧太暗啊，同埋會好多人跳廣場舞，不過朝頭早都會有。但係夜晚黑咧有時就會有 show 睇咯，即係嗰啲 show 係免費嘅，有人喺邊唱歌啊、粵劇啊咁嗰啲嘅喎。晚上多啲嘅，裏邊會有公示幾時、邊日咩時間會有咩劇目演出嘅咯。頭早冇傍晚咁多人喎，通常我都係傍晚嚟嘅，好多人喺呢個位。咁呢啲鋪頭咧就晏少少先開，唔係喎，冇開喎。早幾日老婆經過嘅時候，佢都話：點解呢啲鋪頭關晒門嘅？生意咁差咩？我都仲笑佢，我話：嘿，人哋朝頭早開工啊嘛。但係睇落唔似喎，係嘛？而家都差唔多9點啦，仲唔開工？嚟，如果要找尋美食嘅咧，喺西濠二馬路呢度啊，前邊呢度一軍兵廳，唔係，係後邊少少嗰度銀燈食府啊。係啊，喺呢度嘅。咁啊，就最好咧，就晏晝4點鐘之後過嚟有特價。如果朝頭早嚟咧，你就可以睇下耍太極咯。鏡頭正前方一路行過去就係長堤邊啦，即係南方大廈嗰個位置啦。嗱，前邊呢一棟樓咧就係南方大廈。嗰度斜斜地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？就係南方大廈。不過裏邊而家已經全部都變成賣電子零配件嘅地方嚟㗎啦。咁以前咧，我講以前啦，我仲好細個啊，我哋嘅觀眾咧就好年輕嘅時候咧，20零歲啦大概。咁咧當時咧，你哋去喺廣州去邊度玩嘅咧？去邊度 disco 咧？其實咧大多數都喺呢度附近嘅，我知道，包括西濠二馬路啦有啲人上去飲茶銀燈食府啊，咁樣優惠嘅佢原來呢個係早茶7、5折咁又唔貴喎，朝頭早8點開工，有個旅遊巴運過嚟添，真係唔夠佢亞位嘅，仲可以用優惠券添啊，複雜啲喎。有件事咧，唔記得同大家講。早排咧有觀眾問我，因為我當時都喺留言區又覆咗佢㗎啦。咁咧喺頻道都講多次，係咩事情咧？有好多觀眾就話，農曆新年嘅時候想翻嚟廣州玩，會唔會好多餐廳唔開門？嗱，事情係咁嘅。首先咧，呢幾年咧廣州旅遊業咧蓬勃發展，真係勁咗好多人客嘅。咁開嘅鋪頭係會越嚟越多，不過講翻轉頭，譬如好似先頭珍嗰啲咧，佢係私人老闆嚟，佢中意唔開唔開㗎啦嚇，因為佢哋會計嗰條數，三工俾3倍工資，無謂啦。第二，大家都要過年啊，你翻到嚟啲員工冇乜心機做嘢，辛苦咗一年啦，梗係冇乜心機做嘢㗎啦，煮出嚟嘢食會唔會又有失水準咧？不得而知，甚至乎佢哋可能會有限時段供應嘅。即係可能，譬如朝頭早11點先開工，去做到4點就收工啦。咁諸如此類呢一種咯。因為3工啊嘛，平時俾加班費嘅，冇必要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各位觀眾以後翻到嚟咧，農曆新年期間翻到嚟咧就要留意啦。好似先頭銀燈食府嗰啲，佢係公司嘅冇問題㗎，或者一啲大啲嘅餐廳。譬如話我哋之前去過幸運樓嗰啲咧，都會開工㗎。咁但係你話一啲小店咧，大多數都唔開嘅。
咁啊大家一定要留意啊。通常會除夕嗰日就可能會開始休息㗎啦，咁啊一路休到可能初4先啟市咯，有啲咧就初7先啟市嘅，睇情況。到時候大家翻嚟一定要留意。不過上下九嗰啲係會開門嘅。咁啊嚟到呢度啦，呢度咧就係以前你哋最中意嚟嘅地方。呢度有條人行天橋，咁咧上去上邊影相咧就好靚嘅，但係影到幾個角度嘅。第一個咧就喺呢度望埋去，因為條人民橋夠矮啊，咁啲車咧喺度經過咧，你係可以拍到好多好構圖好靚嘅相片，又或者影片嘅。換個角度過嚟呢度啦，呢度人民路啊，亦都係咁啊！呢度咧，我認為啊啲線條係會更靚嘅影相。左邊有啲民國風嘅建築物啦，而家轉過嚟呢邊咧又有睇到長堤邊啦，啲車轉過嚟啦，嗰啲車就喺你下邊行過咯，因為佢夠矮啊。咁同埋咧，今日已經好咗啊，冇乜流浪漢咧，好多流浪漢喺呢度瞓覺嘅。咁啊，到時一定要注意咯。不過而家好似換咗地方，換咗去先頭咧，我話嗰啲鋪頭唔開門嗰度。呢個人行天橋咧，咁就西濠二馬路嘅。咁啊就係各位觀眾年輕的時候10零20歲啦，喺呢度蒲嘅地方啊。點解會咁咧？其實咧80年代啊，廣州其實已經好開放㗎啦。有好多娛樂場所啦、電影院啦。咁時至今日呢度咧就變成係電子零件批發嘅鋪頭啦，同埋佢哋過嚟攞貨嘅餐廳。佢哋嚟攞貨都要食飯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就喺呢度嚟食飯咯。想像到以前呢度係會有 disco 啦。我細個都嚟過，因為我細個咧，我唔係嚟呢度 disco 啊。我細個咧有個長輩啊，佢係住喺呢度附近㗎，但係邊個位置我真係唔記得咗。仁濟路唔知啊，呢度仲有海燕街添，呢度變咗湘菜啊。呢度又係湘菜啦，上邊就係一啲民國風嘅建築物，嗰啲酒店咯。上海嗰啲咧就用嚟做旅館嘅，好貴啊。廣州咧呢啲民國風嘅建築物咧，就有好大部分啊都係用咗嚟做批發市場或佢哋嘅衍生嘅生意咯。譬如呢啲咁嘅普寧腸粉。咁啊，再嚟咧啲電動自行車一樣都係會咁停嘅。大家如果係好有情懷嘅，喺度住過嘅，以前喺呢度留低唔少腳毛嘅，咁啊翻嚟行下就不妨。但係如果係冇乜情懷啊，你喺廣州冇生活過嘅，咁我覺得係大可不必。呢度嘅食物嘅出品咧未必會令你滿意嘅。行下行下我都蕩失咗路，嗰個電影院喺邊？因為以前有廣州電影院嘅，我呢個位置係啦，呢個位置仁濟路呢度。咁咧隔離咧就電影院，廣州電影院我睇過一次咁大把，鐵達尼號。咁應該如果冇記錯咧，呢度就係佢嘅後門嚟嘅。但係而家咧就變咗真功夫啦。咁如果大家以前喺呢度有發生過咩驚天動地嘅愛情故事嘅，咁係不妨喺留言區告訴我啊嚇。邊隻長堤？哇！個小朋友做，哎呦！我諗要打格仔先得，可以遮住啊，睇唔到。係啊，近醫院啊，可能，因為冇錯啊，前面就係醫院嚟嘅。唔係近醫院，咁咧又會有幾種唔同嘅生意做嘅。第一個咧就係租屋短租嗰啲，因為有時候病人過嚟覆診，打下針啊咁樣一住咧就可能住2個星期嘅，佢長租就唔划算嘅。第二咧就係賣水果，咁啊第三咧就係小食店。咁啊呢度咧就同以前係變化極大㗎啦，就完全唔係以前嗰種感覺咯。買啲日用品啦、玩具啦、水啦。
然之後時間繼續往後移，咁去到我哋開始後生嗰代啦，大概係90年代到2000年之間咧，咁啊我哋又開始大啦，其實都冇2000年，大概都係95、96咁上下啦嚇，就會興起去自己去買嘢去行街，咁啊去最多咩？梗係上下九啦，另外一個咧就好近上下九嘅狀元坊，咁啊究竟狀元坊今日變成點咧？其實而家我可以俾上一個結論大家㗎啦，就係肯定係冇以前咁旺，就變咗咩咧？變咗倉庫啊，係啊，因為人民路呢度附近咧係好多服裝批發嘅鋪頭嘅，咁當時咧點解狀元坊會突然間叫停咗咧？係因為佢疏散通道唔多啊，咁咧擔心消防嘅，與其講係消防咧，就擔心好似一啲即係驚人聚集得太多，咁啊一下要疏散嘅話，疏散唔切，咁啊所以咧就冇辦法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好多都係私人嘅鋪頭屋嚟㗎，你冇辦法話叫人哋搬走佢咁，或者強制要佢加一啲消防嘅設施㗎嘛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其實佢嗰度都係擺咗好多衫啊、衣服啊，即係呢啲咁樣嘅東西啦，布匹啊，咁啊布匹少啲啊。消防有冇問題？其實都有，但係人聚集咧就肯定係冇以前咁多㗎啦。慢慢咧。唔去狀元坊啊，去邊咧？就去革新路咁啊！今日唔去革新路啦嚇。去革新路之後咧，再演變咧，廣州咧就中意去天河啦。咁啊，之後就2000年嘅事情，就好多嘢就越嚟越現代化。咁啊，開始後期又有天河城隔離嗰3間，隔離嗰2間大商場啦。時至今日正前方就係人民路啦，人民南呢一段。咁喺左手邊咧就有兒童公園啦，呢個應該係越秀區兒童公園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度咧就有好多服裝批發嘅鋪頭嘅，批發零售啊，主要係以批發居多咯。每日我講係每日，除咗農曆新年嗰幾日之外咧，鏡頭正前方啊，係整個廣州交通可能係最繁忙嘅地方嚟嘅，其中一個啦。嗰啲電動自行車係飛嚟飛去，又有人行啦，又有車行啦，好刺激嘅。所以平時冇乜事咧，我都唔會開過嚟人民路。我諗我只係開過1、2次嚟呢度嘅啫。仲有疫情嗰陣添，疫情嗰陣冇乜所謂啦，都係塞車嘅。疫情嗰陣而家好刺激㗎，冇錯。呢度越秀區兒童公園。另外先頭我行過嘅就係一德路啦。同埋去太康路好遠嘅，佢呢度寫太康路，前面就係人民路，大家可以睇見啦，咁多單車擺放住，又有電動自行車，咁有啲老闆訂咗貨，咁佢哋咪要將啲貨運過去客戶要求的地方啦，咁啊既可能會有物流嘅，即係貨運啦，運翻去佢老家湖南啊。長沙啊、山西啊，咁係啊，有㗎。又或者客人自己有開車嚟嘅，咁咪擺喺客人嘅車上邊咯，就係咁啦。點解之前成日講話廣州人氣還在？即使咧疫情嗰陣啊，喺海珠區咧中大嗰邊咧嗰個批發市場啊，其實好緊要啊！嗰陣疫情好嚴重啊，好多人都話走啦，唔翻嚟啦，係搞到令人好沮喪呢件事情嚟嘅。咁但係嗱，而家過咗咁耐啦嗰度地鐵站又開埋咧，咪一樣係咁火爆，一樣係好似以前咁樣企住喺度等有冇公開，或者炒散嗰啲啊。咁嗰啲布匹做好咗之後，咪運過嚟呢度發出去咯。喺廣州你話可能揾大錢短期內即係暴富係不可能嘅，但係咧你只要肯付出勞力咧，其實一定係揾到飯食嘅咯，唔會餓得親。而且咧佢唔會話俾一啲大集團啊全部壟斷晒。初期咁你係幫手搬下貨啦，係嘛？就算你
有資本啊，你唔識啊，都唔可能落場去做呢啲服裝批發嘅生意噶嘛。慢慢你儲咗經驗咯，咁係咪可以開下鋪頭自己攞少貨做下先？因為以前我喺嗰度叫做嗰度都係人民路啊嚇，嗰度做工咧都係好多小老闆咪少少啲開始做住先咯，租個鋪位大有大做，細有細做，咁慢慢咪可以將啲生意做起佢，而唔係話可能你做其他啲行業嘅話，你唔識嘅根本冇辦法入得到行噶嘛。經驗比資本更重要。咁我認為咧就係如果喺廣州做服裝行業呢一方面嘅因素就喺呢度啦。遍地黃金啊，真係。喂，呢度咧人民路，咁以前我講又係各位觀眾年輕嘅時候，甚至可能再早去到我爸爸年輕嘅時候咧，咁呢度咧又係聲色犬馬嘅據說即係好多唔同嘅玩意喺度玩嘅。但係及後咧上邊修建咗呢個內環路之後咧，據說咧就一落千丈啦。咁亦都有一種説法咧，係叫做路起得越闊咧，兩邊嘅鋪頭咧生意就越差嘅。呢度唔算闊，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因為佢中間嗰啲鐵馬太多㗎，即係佢譬如話我而家即刻想過對面嗰個茶行嗰度買茶，買啲茶葉咁，其實係好麻煩一件事情嚟嘅。咁所以人民路就轉型咗，全部都係服裝批發嘅鋪頭，就有原因嘅。另外咧，即係好多人都話，我淨係識得講廣州好嘅。咁我係廣州人，梗係中意講廣州好噶啦。其實廣州咧都係有流浪漢嘅，最多流浪漢嘅地方咧就喺人民路附近啦。前邊呢度呢幾已經少咗啦。嗱，啲車就係流浪漢嗰啲家當嚟嘅，係佢哋啲家當嚟㗎。咁全部瞓晒喺度。呢度人民路，一路行咧就呢度往北行嘅。我哋咧入狀元坊行一行睇一睇，就係呢度狀元坊。究竟變成點咧？咁佢哋咁早應該未開工嘅。知我咁大嘅觀眾對狀元坊又有咩回憶咧？甚至乎你哋可能仲記得邊間鋪以前係賣乜嘢？唔出奇啊，因為鋪位係冇變過噶嘛。我記得麥當勞喺邊咯，全部啲人等住麥當勞嗰杯雪糕，我又見過啦嚇。呢啲屋裏邊行入去咧，最初都係人住，後尾咧都變咗賣文具。咁時至今日咧，就全部都係服裝批發嘅嗰啲倉庫咯，又或者有人過嚟睇版咯，仲有呢個山姆餐吧咁有趣嘅。絕大部分都係服裝批發嘅。咁地下咧一樣都仲係麻石磚。咁你話當時如果唔係整改咁，確實咧人又太多，出入口又太細，係冇咁方便嘅，疏晒身都唔知點辦。所以咧佢呢度會寫住好多安全出口嘅。呢度叫蓮園街，地方唔行啦，再行咧後邊就已經係去到大新路嗰邊噶啦，好長下嘅狀元坊。咁大家以後翻到嚟，如果你喺廣州住過，好似我咁大年紀嘅，翻嚟望下咯，冇問題嘅。但係附近地鐵站就遠啲咯，兩邊都好遠，一係文化公園，先後嗰度行過嚟。咁行過嚟路上都有啲嘢睇下嘅。農曆新年嘅時候幾好嘅，因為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冇咁多車，冇咁擁擠嘅，但係咧睇上去就會冷清啲。以前呢個景象咧就完全唔同嘅，而家9點鐘都未夠。咁睇下你喜歡睇咩啦？中意睇下熱鬧嘅，咁咪人多都唔怕，咁而家翻嚟咯。中意安靜啲、靜靜啲睇嘅，咁咪等到農曆新年或者國慶節嗰啲時間咧就會人少啲嘅。朝頭早9點如果大家唔怕嘅話咧，其實亦都唔需要怕㗎嚇。夜晚黑嚟睇咧，又係另外一番景象嘅。
我睇你，如果你話我好遠坐飛機翻到嚟，時差未到得到過嚟喎，想睇下啲以前行過嘅地方咧，其實人民路我認為你係可以嘗試喺夜晚過嚟嘅，上下咁冇乜人嘅啫，係人民路夜晚係好熱鬧，包括會有走鬼檔喺度燒烤啦，你食唔食係你嘅事嘅啫嘛，你可以唔食嘅，又或者好多嗰啲天光墟啊，據說都，但係邊個位置咧就真係唔知啦。咁啊，同埋仲有嗰啲人裝貨啊，因為嗰啲批發市場咧，因為架車啊，朝頭早佢唔俾行㗎，咁夜晚先俾裝貨㗎，裝完貨咧咁啊睇到啲情景咧好有趣嘅。好似咩咧？以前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啦？前邊再行前少少就係廣州日報社啊，咁佢要出報紙，以前喺呢度印嘅，以前未搬去白雲區嗰邊印，咁啊喺呢度砌嗰啲報紙咯。不過咧話雖說回來，而家都冇乜人睇報紙嘅，除咗啲公司啊，公司肯定要睇下啲報紙啦，寫住啲咩政策咁，係咪先？屋企嘅話好少睇嘅，都係睇手機。大家睇見嘅啦，我認為咧，中國4大城市啊，北京、上海、廣州、深圳，真係好似比較低端嘅勞動力咧，廣州係比較多。或者我哋試下咁樣睇啊，只要你勤力就揾到飯食。其實深圳唔係咁容易㗎，深圳要好後生先得㗎。上海嘅物價貴啦，北京更加難啦，係咪？所以點解廣州咧物價咁低就係咁解？全國業都有咯，反而係有啲好高端嘅咧就唔會喺市中心嘅。咁啊再嚟喺呢度過去就已經可以去得到上下九㗎，喺度一路行過去。正前方往右轉咧就係大德路同思書路。如果先頭我喺狀元坊繼續行嘅咧，就會出得到去大德路嗰邊㗎啦。我哋經過咗一啲服裝批發市場咧，過到嚟人民中路呢度咧，呢邊就少好多服裝批發市場啦。呢邊咧就多咩嘢咧？就多先頭所講嘅報社啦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同埋對面咧開始會見到好多眼鏡嘅鋪頭啦。係早前有觀眾問我，究竟如果翻到嚟廣州，想去邊度配眼鏡比較容易啊？嗱，你可以咁樣，你西門口地鐵站出嚟，咁你會揾到一個叫回民飯店嘅地方嘅。咁啊，回民飯店咧，繼續往前行咧就得㗎啦。咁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其實就係我呢個位置咯。我嘅理解嚇，大家如果仲聽得唔清楚嘅咧，就係繼續往前行就係西門口地鐵站回民飯店。咁喺呢度去到行到路尾，大概係20分鐘左右啦嚇。成條路咧好多都係眼鏡鋪嘅，咁啊對面又有眼鏡啦，睇唔睇到？又有眼鏡鋪啦，一行一行全部都係眼鏡鋪嚟嘅。正前方又係啦，咁啊正前方呢度往右轉咧就報社咯，咁啊前邊都仲有一個口嘅入去。個對面馬路大家睇唔睇見？全部啊，都係眼鏡鋪，有一間未開門。到配眼鏡咧就梗係平啦，因為其實好簡單嘅經濟邏輯嚟嘅啫嘛。完全競爭市場咩意思咧？即係賣嘅多過買嘅，係咪？自然就會平㗎啦。咁呢個即係屬於完全競爭市場。佢唔會話我呢間鋪頭咧，我同一樣貨物，嗰罐可樂賣12蚊8，咁隔離檔啊賣1蚊8，揾鬼買你咩12蚊8嗰個。所以咧，成行成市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嘅。你揾間啲燈光猛啲啊，裏邊啲人多啲啊，咁就得㗎啦，冇乜問題嘅。又有驗光嘅。咁咧，因為佢有得咁多鋪頭咧，佢就算佢做唔到咧，佢揾翻啲相熟嘅老表啊，嗱咧對面一間，呢度又一間啦，係咪？咁啊就做眼鏡片，咁啊好快就攞得到眼鏡啦，唔需要擔心。仲有一種玩法咧係咁嘅，如果你唔怕麻煩嘅咧，你覺得哇呢啲配會唔會唔係好
好正規啊！咁你有咁嘅諗法，其實都正常嘅。對比醫院咁，梗係冇咁正規嘅。有個辦法係你首先掛個號，叫中山醫眼科醫院，就喺歐莊地鐵站嗰度嘅。因為我女都係咁嘅啫啊，喺度掛號驗光，醫院唔需要擔心啦。我同大家講，中山醫咧有兩樣嘢係好勁嘅。第一個咧就係牙科啊，國內都好勁㗎啦。第二個咧眼科唔需要擔心嘅，除非好大問題嘅。如果唔係話，佢一定處理得到嘅，一定係知道你隻眼係需要配咩度數，係好準確嘅。然之後喺嗰度攞張單過嚟呢度，你是但揾間得㗎啦，咪問多幾間價錢啦，咁啊配得到眼鏡㗎啦。呢個真係唔係廣告嚟嘅，冇理由佢揾我賣廣告。原來咧喺珠江新城佢都已經有佢哋嘅眼科中心啦，公立㗎，睇唔睇到公立㗎啊？朝頭早8點開工。你可以去嗰度驗埋眼，即係如果你係時間好充裕，翻嚟一段時間嘅，配個眼鏡平好多嘅。就算你唔配鏡去驗個光，嗰度好正規，非常正規嘅。哇！繼續往前行，呢度咧就係長壽東路嘅入口啦。今日唔去啦嚇。長壽東路咧又做另外一樣嘢喎，就係嗰啲洗髮水啊同埋假髮嘅。咁啊，我諗冇乜觀眾喜歡呢一樣嘢。繼續行，繼續往前行就已經翻到西門口嘅。咁我翻去西門口，好多眼鏡，你又有可以配眼鏡框啦、眼鏡片啦。佢嗰啲眼鏡片咧，佢唔係話淨係做自己牌子、自己出個眼鏡片，唔冇咁嘅，一定係攞啲大牌子嘅眼鏡片嚟做嘅。咁啊，明碼實價，寫得清清楚楚。有啲真貴㗎，但係咧，如果呢度貴咧，其他地方會更貴啦。譬如話，我試過我啱啱考完車牌嘅時候咧。嗰陣我考車牌使3000幾蚊，好似係，跟住諗住配個眼鏡啦，去一個東 X 眼鏡鋪，哇！一報個價出嚟仲貴過我學車，佢都傻嘅，4000幾5000銀。咁啊嚟翻呢度咧配咧就平好多。發言權啦眼鏡，因為如果度數太深咧，你係要揾啲超薄㗎啦，有平亦都有貴嘅，係咪？平到咁都有啊！防藍光88，或者專門貨兒童嘅配光啦、配鏡啦。另外對面咧就係東星醫院。再往前行，又有2間醫院，就係兒科嘅醫院。除咗珠江新城啊嚇，就係人民路最多㗎啦。咁啊，佢哋係有啲大灣區嘅城市啲小朋友啊過嚟睇病都係唔出奇嘅。咁事實上咧，廣州係一個省城，佢嘅醫療水平咧係特別高嘅，呢個係毋庸置疑嘅。個裏邊排隊排到你驚啊！細個好似試過有一次同個女嚟過呢度睇病啦，哇，堪比行花街咁啊！尤其咧，如果到啲天氣轉變啊，呢排咧甲流咧就係特別多人嘅區域咧，就餐廳比較少。前面有個應該叫羊城酒家咧，前面睇到啦，早茶、粵菜、下午茶，全單85折嗰度咧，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就比較推薦呢一間，不過未食過。同埋仲有，如果嚟配眼鏡嘅話咧，呢度有個叫悅和眼鏡城啊，雖然未開檔啊嚇，晏少少嚟咧開齊檔，其實都幾旺㗎個場，可以過嚟睇下咯。除非你唔想買，如果想買嘅話，呢度一定係可以滿足你嘅願望，買到你嘅眼鏡嘅。一起
最後仲有就係我哋經常去龍津路，龍津路係一條好長嘅路嚟㗎。另外一邊咧係可以去得到呢個龍津西啊，龍津東係可以去到差唔多中山八咁滯啊。咧前邊呢度咧就係啱好俾條柱遮住咗，咪就係龍津路嘅入口咯，呢條龍津東啊。而家有興致翻到嚟廣州，係要用對腳行下廣州嘅。咁咧你睇完我呢集影片咧，你就知道邊啲路原來咁近嘅。啊，原來係成日去龍津路，原來就喺呢度。咁你可以行嘅，不過行都行個零鐘，行到老尾，慢慢行，慢慢睇嗰種。嚟廣州咧係一定要買啲水果食㗎，好多水果鋪啊，喺個百果園都唔錯。可惜屋企樓下嗰間執咗笠。呢啲早餐鋪頭咧就見仁見智啦，除非你真係好想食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嘅推薦係寧願你去翻71都仲好過。呢個位置咧斜對面有一間腸粉鋪，應該叫做陸記係嘛？行前少少有嘅，唔需要食嗰啲嘅。再嚟斜對面，啱好俾嗰個牛奶鋪，即係着住燈橙色嗰度遮住。孖記士多咁啊，呢個鐘數梗未開工㗎啦。中午咧就係食嗰啲大排檔嘅嘢食咯。咩瀨尿蝦啊、椒蓉瀨尿蝦啊嗰啲咯，都幾好嘅。但係就入咗餐廳裏邊咯。又有呢個交通事故，不過咧廣州嘅交通事故咧就同香港唔係好同嘅。香港咧係開得好快㗎嘛，廣州咧就唔同嘅。通常咧都係嗰啲揩到少少啊咁啊算㗎啦。對面又有一單啦。香港嗰啲人唔同嘅，譬如喺彌敦道咧開到快到撞死一個60歲的老翁啊咁諸如此類啦。或者早排我哋睇新聞喺元旦嗰日啊。喺西九龍嗰邊啊，係嘛？哇，撞到咁交關，真係陰公。所以咧，廣州咧就你睇點睇啦嘅交通，雖然係好多電雞，哎呀好煩啊！喺後邊嗶咁樣即係吹住你，甚至可能會撞到你都唔出奇啊！但係咧喺路面上啊，喺路面上馬路行嗰啲車咧就會行得好慢嘅啊！包括我自己揸車都係。好多時候其實坐巴士啊、的士啊，唔係坐地鐵啦，都仲快過自己揸車。今日已經算好㗎啦，人民路車唔算多。咁啊，最後咧差唔多翻到西門口啦。咁啊，斜對面咧就係上次我所講話，美國銀行中心，但係同美國的銀行係冇完全冇關係嘅一個地方咯，就係上邊賣衫嘅。咁啊，嗰度咧都有個茶樓餐廳啦嚇，都唔錯㗎嚇。呢度應該叫宴會。咁喺嗰度斜地行落去就可以覺得都係光復路㗎啦。仲有呢個，因為今集影片全部都係講情懷嘅，亦都要影埋呢度啊！廣州市第24中學，咁啊以前嗰個門口咧就唔開喺呢邊嘅，唔開喺人民路嘅，開喺詩書路啊，好似係後邊，好似係叫詩書路。因為點解咧？我以前讀初中嘅時候啊，係除非係最叻嗰啲同學咯，如果唔係咧，後邊嗰啲啊，後邊嗰95%咧，即係我係屬於95%嗰度。都係分配啊，分配即係咩先啫？隨機咯，隨機放落去指定嗰4間學校裏邊。咁呢度咧就係當時我讀小學畢業升初中指定嗰4間學校其中一間。不過我就嚟唔到呢度，亦都有好多同學嚟咗呢度㗎。佢至於係基於咩原則咧，我就唔知啦。我讀咗華僑中學，咁啊呢度咧就已經變成咁啦嚇。大家記住。廣州市第4中學楓林學校冇錯，呢度以前就係楓林路。咁而家咧24中學亦都冇咗啦，就變成咁樣啦。啲同學仔仲喺度上緊課咯，體育課咯。喺隔離亦都會有一個教堂，呢個應該係基督教嘅教堂嚟㗎。錫安堂啊，紅牆綠瓦。好啦，今集影片亦都係成結束，同大家行咗圈。因為通常我自己拍嗰啲都係咁樣，揾翻啲情懷少少嘅地方去睇下咁樣啦，同以往有啲唔同啊，都換下口味各種啦嚇。下集見 ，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。下集見嚇。